好，佢為自己揾咗隻肥羊，咁結果咧，呢個肥羊一開口咧就話 loser，咁啊70歲資深傳媒人曾志華，咁佢嘅神級回覆咧，直接令呢個騙徒咧就變成喜羊羊，肥羊啦，咁啊自首去警局啦，咁呢個故事咧令到48個鐘頭咧就成個香港都笑到收唔到工。Hello，大家好啦，歡迎嚟到嘅 U 有日記頻道。咁周星馳咧係整蠱專家入邊講過，整蠱專家。咁今日呢一位嘅主角阿 Luc 咧，佢有冇睇過周星馳都冇所謂啦。反正佢嘅反殺技巧如廚廚，就係整蠱專家嘅附體啦。咁今日同大家講下呢件事嘅背景先。喂，講下呢件事背景之前咧，就希望大家咧 share 咧我嘅短片啊，咁同埋咧訂閱我嘅頻道。咁我為咗追求真相，同大家深入分析同探究社會議題。咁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出發。呢一件事咧就發生喺2026年嘅5月11號嘅星期一，即係就係4日前嘅啫。咁啊，Luc 咧係事發嘅主角，阿曾志華，咁啊前商台 DJ 資深傳媒人，而且咧佢寫過30幾本書噶啦，都做過幾十年嘅節目。即係簡單嚟講啦，咁除非來自咩蘇州、潮州、杭州，知咩州嘅啫。咁中國咁多州係，咁啊香港人冇乜人唔識佢啦。咁嗰日佢咧手機咧就片一聲啦，咁收嗰個叫來自952嘅手機號碼短信，呢個好明顯都唔係香港號碼啦，係咪？你話952就952咩？係咪？咁啊你好啦，我係樓下嘅林女士，咁屋頂天花板漏水啦，咁物管咧就叫我咧就係揾你咧就聯絡協商，我已經影低咗一個叫做漏水嘅位置啦，咁唔該交我WhatsApp 呢啲唔講啦吓，咁啊佢係人樓下嗰個林女士啊，即係林某一個小學生嗰個諗啦，呢條友一定係白痴嘅騙徒啦，仲有白痴嗰隻啦，係咪952聽耳仔發麻啦，咁但係 Luc 咧就冇 block 佢，都冇報警喎。反而佢嘅鏡假，大家自己估下先啦，買關子啦。Luc 嘅回覆咧一字不漏嘅，咁而家讀俾你聽啦，求實盡量還原嘅啫。咁，係啊，林女士，我係流水曾先生啊，係啊，係我故意漏水落俾你焗啊，吹啊，有焗㗎，有快啲報警啦。嗱，快啲報警喎！咁呢樣嘢咧，3秒之內咧，騙徒嘅計劃咧已經係識穿咗啦，而且佢咧真係消失咗，係並夠消失嗰隻。咁咧呢一個就有國家啦，騙徒嘅資料好圖啊，白痴仔啊有，係咪？因為咧阿 Luc 嘅邏輯就係咁嘅，咁而家咧就同佢講講先嗱，第一步認繼位，係啊，我喺樓上啊，呢個真係識穿咗劇本啦，係咪？咁啊第二啦，認衰仔啊，咁啊我刻意咧漏水啊，咁騙徒嘅劇本完全係壞鬼晒啦。因為第三，我有放炸彈咯，有焗啊，快啲報警啦！呢個咧，即係話俾你聽，騙徒嘅計劃已經係咧，即係穿晒煲咯。啲白痴嘅真係700萬人咧，都黑歸佢啦，即係阿 Luc 玩柒佢啫，呢個係咪？嗱，咁講翻啲網民嘅回應先啦，咁一定係有劇烈嘅回應啦。一個出名嘅人係做事發主角，嗱，於是乎貼文一出啦，咁網民咧就個個咧就跟車啊，驚唔太企啊，最驚係冇跟車咧，咁全國都笑過收唔到工啊！哎呀，林女士好多人喺樓下，咁啊，哎呀，我喺記得樓上，我住天橋底啊，哎呀，林女士住幾府啊，哎呀，樓喺沙井，佢住沙井啊，林女士住幾府喎，哎呀，笑死啊呢個真係，咁啊，周星馳咧喺《九品芝麻官》入邊講過，貪官係要奸，清官應該要奸，咁啊，事發主角 Luc 咧都唔例外，清者自清都更加要奸，係啦，更加嘅清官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講過我嘅啟發先。哇，咁點解網民一眼睇得出呢條友係白痴騙徒啦？咁而且係好有教育味啦。咁答案啦就係睇得出啦，用字係老馬腳。咁呢個就有幾個清單咧就係自爆咗噶啦。咁衛生間，喂，即係香港人叫廁所啊，叫衛生間啊，一睇知係教育用語啦，係咪啊？死唔死啊？啲白痴嘅，咁啊計啦。污慣喎，喂，香港人講管理處噶嘛，喂，呢啲基本睇知教育用語啦，咁第三啊，找你協商喎，哇，呢個唔知你係外星人、火星人啊、土星人嚟嘅，香港人應該揾你傾噶嘛，咁第四啦，拍下漏水為止，哇，咁講人話影咗相未噶嘛，咁哇啲格式好怪喎，喂，你個計係咪教人嚟噶？你咩人嚟噶你？咩教字冇人識啊？咁一個網民咧就笑到嘔血啊，衛生間喎，已經自爆咗啦，好唔好聽？你份教人係搵食咩啊？你收皮啊你！
嗱，咁警方反詐騙協議中心一早喺2025年4月警告咗啦，呢一個叫做咧漏水情嘅新微騙案。嗱，我記得就唔係歧視教育人，即係只不過咧呢一個案例嘅教育人咧係來香港揾食噶啦，一切知道教育人啦。咁我嘅係冇歧視你噶，咁有幾步我哋要注意一下嘅。第一步啦，發短信咧就扮樓下阿鄰居阿木慣嘅職員啦。咁第二步，加 WhatsApp 咧就開始傾偈，然後咧就建立互信。嗱，咁第三步啦，啲豬養肥咗要殺噶嘛，咁離婚啦、病啦、急用錢啦，好多唔同理由噶。咁第四步啦，要轉錢啦、過數啦，或者過去所謂嘅即係銀行戶口。咁第五步啦，豬養肥咗殺咗啦，梗係 block 你啦 disappear 你啦，你冇利用價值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咧就周星馳啦，狂霸虎點秋香入邊講過。咁你以為我會中你計啊？咁樣阿 Luke Sir 嘅答案咧就係冇啦，我會中你計嘅 reverse 計咯，你死唔死啊？真係。嗱，咁呢個咧就大家都要留意下啦。咁留言區咧留一個留言都幾令人心痛噶。咁我阿媽咧收到呢個信息，真係信咗啦。咁屋企人翻譯咗一介輪先勉強信。咁屋企人講10句，都唔夠老人家1句啦。佢哋老人家學得識嘅啦咩？嗱，咁以上嘅句話咧係我模擬網民嘅其中一個句話。嗱，咁香港嘅警方數據咧，就喺2025年嘅漏水情緣嘅騙案咧，就話損失咗計港紙1.2億啊。咁平均每個受害人損失咗38萬啊。咁香港人有錢啊嘛，咁唔通即係其他國家咩？梗係香港人啦，係咪？而最大一間案件咧就680萬。咁一位76歲嘅婆婆咧就全部嘅棺材本咧就俾人鬼晒啦，係真係冇陰功啊呢樣嘢。所以即係唔好話我哋即係據教人咧就黑板印象啦。咁如果真係想改變印象，唔該真係唔好再人啦，係冇？報幾個所謂嘅烏慣嘅騙徒咧就犯咗咩法咧？呢個教育騙徒咧就唔止一條啦，絕對係全部都重判噶，真係恭喜晒你啦！罪行一，以欺騙手段咧取得財產罪，呢個告知在條例嘅第17條。咁任何人啦以求或者永久剝奪他人嘅財產，最高監禁10年。咁罪行2啦，串謀詐騙罪。普通法加刑事罪行條例159A 條，兩個或者以上嘅人咧就合謀詐騙。咁一睇知又係集團戶口嚟噶啦，銀行嗰隻喎。最高監禁14年啦。罪行3，洗黑錢罪。有組織同埋嚴重罪行條例第25條啦，處理可疑犯在所得嘅，即係銀行戶口嗰啲一睇知係洗黑錢戶口噶啦，最高監禁14年，就罰500萬。罪行4啦，假冒身份。根據呢個刑事罪行條例第78條，如果有騙徒咧，就會認所謂嘅可能銀行職員啊，好高噶其實。鄰居啊，或者就話阿 Sir 添啊，又死啊，問阿 Sir 喎。最高監禁5年，後果不堪設想噶。但喺咁嚴峻嘅現實咧，係好多騙徒都係逍遙法外噶，因為佢國家即係喺境外操作就揾佢講嘛，啲錢咧即係鬼咗啊，梗係捉唔到啊，追唔到噶啦。呢啲就係科技時代嘅黑暗一面咯，死唔死啊？一樣嘢真係。呢一個咧，講翻我嘅啟發先。咁點解阿 Luke Sir 嘅 post 咧係咁多人 share 咧？呢一個咧有3個原因，同大家逐一分析。第一啦，智慧 versus 騙術。呢一個就唔係話阻止騙徒，騙徒足夠幾個啊？好話好聽係咪？呢個咧就係教育界中最強嘅反殺武器，就唔係 block 鬼咗佢啊，係幽默。介意港人嘅集體嘅嘢，個個香港人唔係淨係我啦，好多人都收過咩林小姐啊、陳女士啊、黃先生啊呢啲 post 咧，耳仔發麻噶啦，真係啦，今日幫香港人發聲咯。第3咩啊？衛生間啊，烏慣啊，即係話俾你聽 AI 嘅技術咧被告佢咯。呢幾位騙徒嘅 post 咧就太雞 B 啦，佢以為個個係會中招喎。不過下一個嘅 AI 呢啲問題真係冇晒嘅，係你慢慢緊啦，騙徒神。周星馳咧審死官入邊講過，我送晒嘅邊個鬼，怕邊個鬼。Luke Sir 嘅 article 咧就係呢句話啦，你揾我啊，我送你差館啦你，拜拜。我自己係咁睇啦。呢一件事最大啟發就係唔係試過騙徒白痴雞 B 蠢，係你身邊嘅長輩阿爸阿媽公公婆婆朋友啦，可能咧就比騙徒更加雞 B。你識你私人雞 B， 其實你係最雞 B 嗰個啊嘛。咁你有冇教佢咧點樣識破騙局咧？呢一個咧同大家講翻自保5招。講大家搜嗰可疑嘅短信嘅時候咧，有5招可以自保。第一，唔好回覆佢，一鍵回覆進入分爐。第二，截圖報警咯，會唔會送去警局啦？拜二。防騙熱線18222。呢個 lock 加 delete 同個號碼，全部都係截斷接觸噶啦。話俾長輩知，家庭群組 share 就唔係攞嚟個吹水嘅，OK？發揮下創意咯，學下 Luke Sir 咁咯。你哋會點樣睇呢件事咧？歡迎個留言區話俾我知啊！1、2、3、4、
揀4嘅朋友仔，揀2嘅朋友仔，唔該嘅神回覆。咁下一集我記得有揀最爆嗰個同你講。咁周星馳咧喺食神入邊講過啦，只要用心，人人都係食神。upgrade 下呢個樣嘢先。只要用心，人人都係碌 Sir。嗱，留言區大家留言一下啦。咁你最爆嘅反殺神回覆係咩咧？咁記得勁我極嘅頻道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下一集香港5屆最新片案片路，下一集大家再見，拜拜。